唔知鱷魚肉有咩好嘅？鱷魚肉對哮喘咯，對嗰啲喉嚨啊、呼吸道係非常之好嘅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特別而家轉貴嘅，點樣嘅？你加乜嘢落去煲好啊？阿 Vivian，我有好多唔同嘅喎，譬如好似之前我個女咧係咳得好犀利，2個禮拜點樣食中藥咩食都好，佢都係翻咳。然之後我就用鱷魚肉、海星、南北杏，跟住用椰棗，跟住點解要用椰棗嘅？點解要用椰棗嘅你？因為我已經用椰棗用咗成10幾年內嚟煲湯，我唔用蜜棗，因為蜜棗佢係有精糖㗎，而椰棗咧佢係天然嘅果糖係咪啊？係啊，所以糖尿病人都可以用得嘅。咁但係佢好甜㗎喎。唔係啊，其實佢嗰種糖唔係精糖啊嘛，佢唔係白糖嚟㗎，佢係果糖啊嘛。係啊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哦，係清潤嘅。呢個朋友仔佢話椰棗係潤嘅，我一日食1-2粒㗎我。好好啊，其實椰棗真係好好㗎，同埋最主要你糖咩尿病嗰啲人咧，你用咗你起碼唔會話怕好似用蜜棗嗰種咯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如果你要阿小圓姐姐嘅嗰個鱷魚肉咧，我可以上俾你哋㗎，你哋食過好嘅，因為我呢個係真正嘅生晒嘅暹羅鱷嚟嘅，係真正生晒嘅暹羅鱷。咁要嘅朋友仔，你出聲我睇下，問下阿 Coco 佢有幾多份啊？咁我哋係199蚊半斤嘅，你睇清楚我哋嘅鱷魚肉係薯片㗎。然之後咧，佢聞起嚟好香嘅，你攞到翻去一定要放喺雪櫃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好似我哋阿芬姐咁樣咧，擠到發毛啊！佢嗰啲乜嘢就擠到發毛啦。係。好似魚乾咁嘅味㗎。魚乾咁嘅味，好香嘅。係啊。就算嗱，所以你知唔知我嚟煲日月魚嗰啲都好㗎，補埋肝啊。乜嘢？日月魚啊！日月魚螺片啊！你嗰啲螺片咧？海螺片係咪？係，跟住加鱷魚肉，加呢個日月魚。日月魚係咩嚟㗎？日月魚愛嚟護肝嘅，咁愛嚟咧你燉湯又得，或者你愛嚟煲湯都得，咁你落嚿豬展啊，或者落嚿瘦肉都得㗎啦，咁樣。日月魚我而家冇住啊嗱，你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你睇唔睇得咗邊塊靚嘅？阿 Vivian 你覺得？睇唔到個紋先知喎。嗱，你睇清楚。你夠乾身就得㗎啦，唔係你夠乾身佢襟擺㗎。我呢嚿咧係用碎肉嚟壓嘅，我呢條係原切生晒嘅，我賣嘅就係呢隻啦。呢個佢對於嗰個氣管啊，總之係對嗰個叫做咩 asthma 嗰個叫咩哮喘係好嘅。特別係而家轉季咁凍嘅天下，咁多小朋友有氣索索啊。你尤其是咧，你咪買開蟲草嘅，你蟲草其實落1-2條落去，加個鱷魚肉呢啲都得㗎嘛，可以一個配搭嚟㗎。哦，原來咁樣㗎！直播間嘅阿梁仔幫我上埋幫我上10份嗰個鱷魚肉，上10份呢個鱷魚肉199蚊半斤啊！你想要嘅嗱，就林上去，放幾多落去煲啊？呢度可以放分4次啦。如果多人嘅話咧，你可以分2次，分2次都得㗎啦喎。如果你2個人嘅話，分4次都夠嘅。咁如果你話真係多人嘅話咧，分2次就 OK 噶啦。芬姐唔低喺急凍啊，嗰個死佬啊，芬姐啊。擠急凍啊！你平時都呢啲嘢擠急凍啊。一定要擠急凍啊！如果唔係發毛噶。唔係，我講下啦，嗰個乾貝啦，嗰個魚翅啦，跟住同埋呢個鱷魚肉啦，仲有嗰個響螺片啊，呢啲我都建議你哋放急凍嘅。一定要放嘅，你會唔會放急凍噶 ，Vivian？我就因為我有啲櫃係陰涼啲，同埋我有一個雪櫃專擺而家擺呢啲乾貨。咁咧，如果其實你可以擺幾粒呢個叫做八角落去咧，都可以止發蟲，咁佢咪冇咁容易發咯啲嘢。好抵啊，好抵，好用㗎，你要加。